早晨姐姐，早晨，係姐姐叫咩名啊？我叫 Nani 今年幾多歲呢？ 44歲啊，結咗婚未啊？結咗啦。有冇自己小朋友呢？我有仔啊，16歲啊。嚟香港做咗嘢幾耐啊？我做差唔多13年啊。13年。係啊，係。咁係香港照顧小朋友啊，定老人家多呢？唔係全部老人家。全部都係老人家。係啊。係啊。咁你食唔食豬肉㗎？我唔食豬啊，但係我可以切豬肉。你可以煮豬肉嘅。係啊。咁你驚唔驚狗呢？我好勁啊，真係好驚狗啊。唔緊要，冇問題嘅。咁你識唔識煮中國菜啊？識。識嘅。係啊。煲湯啊，蒸魚都識嘅。識，煲粥也識㗎。煲粥都識。係啊。好。咁如果僱主叫你自己一個人去超級市場啊、街市買嘢得唔得呢？得。都冇問題嘅。冇問題。好啊，唔該晒你姐姐。拜拜。拜拜。